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呢個古今幣導航嘅呢個市場一周分析。咁我係 Ben Sir。咁今日呢個2026年嘅6月28號啊。咁啊開始之前就即係麻煩大家就幫手 like、share 同埋就係 subscribe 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，刪翻個音樂先。係啦，咁撳埋個鐘仔就唔會錯過我哋影片㗎啦。嗱，今日好快講完啦。嗱，係呢個。呢個我哋嘅社交媒體，咁社交媒體就要需要佢就係多人 like 啦。咁連結都喺嗰個叫做 description 嗰度。唔好意思，係啦，因為今日禮拜日啊，盡快錄咗佢，好快啫。係啦，咁啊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好，今日我講好快嘅，講恒指先啦。恒指好簡單啫。嗱，恒指就其實都如我哋即係上個禮拜講，其實都係弱。即係你哋見到其實都24000上到都唔上，跟住就打咗落去2257啊。咁啊，下個禮拜就6月嘅期貨結算啦。呢個係禮拜一。咁而家其實佢去到一個關鍵位嘅恒指，個關鍵位就喺呢個中間位置2800。嗱，呢個係周線圖嘅橫位嚟嘅。嗱，如果守到嘅話就會彈翻上去，守唔到咧就會再落多啲啲。但我上個禮拜已經係開始買股票㗎啦。其實呢個圖係講好耐啦，我見隔離台某台又講緊話咩位2、3月已經去講話係會跌，廢話啦。其實佢一早你識睇嘅話咧，已經有組織有預謀啊。我已經講，我都講咗2月跌啦，係咪先？2、3月、2月、3月嘅時候已經講跌嘅，我俾高啲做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嗰個人冇沽，我好肯定。但係我哋係有沽嘅，而起碼我唔會加貨先咯。而我而家你見跌咗咁多，其實下面仲有少少，下面有少少咧就，但係都我認為就可以開始買嗱。但係就再講得詳細啲，我哋7月1號有直播啊，應該暫時定就係下晝夜晚7點啦。咁到時你哋可以即係我哋大家研究下。咁講翻個恒指先，恒指就個關鍵位係22800，嗰個雲位嚟嘅，即係周線圖嘅雲圖嘅位置。如果想知道點睇雲圖，就可以7月1號都問啦。嗰就咩都會問俾你，即係你都我識答就得噶啦。係啦，22800，咁睇下守唔守住咯。但係彈嘅話就留意翻，第一上升目標咧22985至23067，其實係難上。因為成件事都係咁嗱，睇下佢個呢個所謂譬如呢個咁樣彈咧，佢究竟有彈到幾勁？而家暫時睇就22985至23067就難上嘅。咁如果上到就去第二上升目標，咁23219、23372同埋23571就係第3上升目標啦。嗱，如果真係咁好彩咧，22985至23067咧上唔到咧，你哋應該會見到咁樣噶啦。咁但係其實都好正常，因為呢個叫我叫終極一跌啦。其實其實未到底啊！呢個你見到咧，第一下跌目標就22618至22664同埋2295至2354，其實係會有機會穿晒，而因為個位未到嗱，咩位就有啲人唔會知嘅，因為我都有人問就講咗，係啦。咁7月1號講俾你聽，因為呢個係電腦嘅最 standard 嘅一個 pattern 嚟嘅。2215就如果咁樣爆咧，就可能爆落去噶啦。但都要開始，我會開始買。首先講先，我就唔係買9988嗰啲，9988嗰啲就唔好諗啦。即係你有時間嘅話，你如果美國一齊會嘅話，我梗係買美國啦。我點會買9988啦？即係咁講係啦。咁所以就下個禮拜就留意翻就係22985至23067咁上唔上得翻，同埋22800守唔守得住啊？咁講完個恒指到講呢一個道指簡單好多。道指簡單個位咧，其實就係佢畫緊，佢明顯你係畫緊圖噶啦。如果你有識睇嘅話，其實呢個係彎嚟嘅。咁啊，道指就中間位置就52131至52225，但係有一個有趣嘅位就係
其實你見到咧就係第一上升目標52、518其實試過，即係咁打落去，而家就彈，跟住第一上升目標其實到過咁啊，但係劈翻落嚟。嗱，劈翻落嚟就我正常就會估就係、如果第一上升目標52、518唔到咧，下一步咧就應該會係試下邊嘅。咁而試下面就可能係首先就試咗第一下跌目標就5194先啦，跟住可能打一打，然後就要留意翻第二下跌目標5162至5171呢個位咧守唔守住？因為如果睇呢個彎咧，呢個係頸線嚟嘅，即係呢個係咁樣彎，係啦，呢個頸線守得住嘅話咧，下一步咧你哋應該就會見到就係咁樣嘅，跟住然後最後就行個咁嘅嘢咯，係啦，跟住成個 pattern 行晒㗎啦。因為其實呢個揸邊嘅，其實呢個圖點講咧？呢個圖你睇恆指嘅周線圖，其實你哋會睇到係類似嘅東西嘅。咁而家差啲口嘅啫，嗱出到啲口就應該會回一口深。恆指其實行得快過道指嘅，喺呢方面係行得快啲嘅，行得快啲啊！升就可能會慢啲，但係升係啦。到時候睇下第二下目標5162至5171咁守住啦，守得住就會咁彈嘅，你會見到。但係暫時睇第二上升目標52741至52911嗰度就有一啲難度，因為啱啱好嗰個右腳嚟嘅，喺呢度呢個左腳呢度，右腳喺呢度。如果你話佢連第一上升目標都搞唔掂就冇啦，唔可以再嚟，因為下一步就會咁樣。簡單嘅，係啦。講完道指，講完恆指，講金。金就你哋見到嘅之前就跌咗落去啦，跌咗落去就去到3965至3984呢個停咗。停用嘅原因咧，就係話嗰個位係一個周線圖嘅位嚟嘅，穿咗會好大鑊。因為如果穿咗呢個第三下跌目標咧，下一步係睇金係3600蚊美金㗎啦。咁所以你見到咪彈咯？嗱，彈就你見就去到中間位置就係4096呢度嘅，都係嗱成件事都係如果你係短嘅話咧，就都係上嘅。留意翻就係呢個4052至4024。呢度呢兩個下跌目標咧係要守得住嘅。嗱，如果守得住就會繼續上，咁而繼續上下一步就係即係過完中間位置，你會見到就4122至4144㗎啦。因為呢度有個頂，但係你去到留意翻就係第二上升目標4170，同埋第三上升目標4196至4212係一個強阻力。而4196至4212咧，其實佢嘅阻力係大過4170啊。咁咧彈上去，然後咩反應先？如果你話彈上去咁樣嘅，再咁樣嘅，唔係 OK 咯，好易估嘅啫。係啦，咁但係金就暫時就唔會亂咁即係叫做 put 佢咯。你睇下4200咩反應先啦。係啊，咁好簡單，即係下個禮拜就好 straightforward。但你話行係到底未？第一樣嘢，第二美股有冇危機？係美股我覺得有，佢要做一啲嘢，係啦。如果唔係你再持續落去做唔到，係啦。詳細因為今日好跑好急啊，所以就7月1號 live 會答大家噶啦。你問咯，總之你哋問就會嘅。我哋攞啲股出嚟都 OK 嘅，因為我都想研究啲股，雖然我自己本身個 list 都有諗住買乜嘢，係啦。好，今日係咁多啊，多謝大家收看。我哋下個其實係禮拜三，係禮拜三就 live 係啦。咁樣就夜晚7點，咁我哋到時見。咁麻煩大家啦，最後啦，幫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翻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好快啊，係啦，我唔講太多 script 嘢，係啦。好，係咁先。咁下禮拜三再見啦。好，拜拜。